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啊。行程嚟到第6日，我哋嚟到鎌倉。喺鎌倉站一出嚟，沿住呢一條路一直行，過咗呢條馬路轉左，再一直行，然之後喺前面嘅呢一間黑色鋪頭轉右，再一直行呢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同大家介紹翻，左手邊呢個呢係 Katsumi， 右手邊呢個係 Fusako。冇錯，我哋嚟到呢度嘅目的係着和服啊，而今次亦都係我第一次着和服噃。着和服呢好簡單嘅咋，首先揀自己中意嘅和服，然之後就揀腰帶，再揀埋個袋仔呢用嚟裝嘢。呢間和服租借咧真係非常之實惠噶，大家出發之前咧不妨可以上網 book 定嘅。我咁樣租一套咧大概係港紙200零蚊左右，真係非常之實惠。呢個價錢已經可以着全日啦。哇！原來我哋係呢間鋪頭嘅第一批客人啊，點解冇紙炮嘅？你睇下佢哋着咗和服之後行路勁細步。着好和服，搞掂晒所有嘢，梗係第一時間去揾食啦，因為早餐都未食啊！我哋呢又係亂入咗呢間叫做如何岸家嘅日本餐廳，着住和服入到嚟呢間咁懷舊嘅餐廳，真係好有 feel 噶。呢間餐廳嘅招牌菜呢，就係白飯魚三食啦，有蒸嘅白飯魚，有炸嘅白飯魚，同埋有白飯魚刺身。大家食翻。而我覺得最好食嘅都係呢個白飯魚刺身啊，因為呢完全可以食到白飯魚嘅鮮味，相信我真係好好味嘅。食完個 lunch 已經點幾2點鐘，係時候要出發啦。沿住呢條小路一直向前行呢，就可以去到鶴岡八幡宮噶啦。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又想同時體驗一下着和服嘅話，大家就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可能會成為被影相嘅焦點。因為由呢條路去鶴岡八幡宮呢，只係大概10分鐘嘅時間，但係我哋全程用咗成半個幾鐘先到。因為沿路有好多遊客揾我哋影相，瞬間成為咗人肉報警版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淨係去咗鶴岡八幡宮同埋附近周圍行下啦，食下嘢，同埋去咗間好有特色嘅 Starbucks 坐低傾下偈。咁我哋呢就冇去到江之島同埋鎌倉大佛嗰啲嘅。正所謂有啲嘢唔使一日做晒噶嘛。拜拜，卡巴庫啦。放工時間搭地鐵山手線係會逼到傻噶，頭先逼到癲咗，根本唔使揸扶手啊！離開咗鎌倉之後，我哋翻去原宿。冇錯，今次行程第3次翻原宿啦。因為之前想買嘅嘢咧未買到，所以決定再嚟多次，同埋都係為咗揾嘢食嘅啫。又使錢啊！明明唔使噶嘛，又係嗰啲限量版毒害人啊！買完心頭好之後，嚟到表參道呢間杜如風極力推介食雞翼嘅居酒屋。呢間居酒屋你一坐低，佢就會俾一個餐前小食俾你。呢個餐前小食不得了，勁好味，但係要俾錢嘅。另外呢，叫咗4串串燒，麻麻地啦。
到咗主角啦，就係呢個好味道反眼反唔翻落嚟嘅雞翼啊！呢碟雞翼究竟有幾好味？我真係形容唔到俾你知啊！睇下我嘅食相就知啦。總之好味道 encore 咗2次，連骨頭都選埋。經過間賴屎牛肉飯唔使排隊，飽到嘔都再要食。所以曾經喺第3日嘅行程裏面講過呢，想食嘅話又唔想排隊，最好就係8點零9點鐘嚟食啦。每一日夜晚搭車返酒店嘅時候，聞到最大陣味嘅都係啤酒味，成架車廂都係啤酒味。最後一日喺東京半日啊，係半日，應該都會留喺新宿度周圍 hea 下，睇下去邊度食下嘢。因為咧早2晚咧就落咗去一蘭食宵夜啦，跟住就有一個 friend 就話我嚟到東京竟然食一蘭都唔食神座，跟住咧就嚟呢度揾下啦。咁就去試下呢個神座有幾神乎其技啦。究竟向邊呢？個入口其實喺呢度嘅啫喎。呢間神座拉麵呢，環境闊落，同埋一朝早嚟到冇乜人喎，咁所以好快就有得食啦。我哋叫咗呢碗叉燒滷蛋拉麵900 yen。個 friend 極力推介嘅神座拉麵，個湯超好飲。好似阿媽煲嘅老火湯咁好飲，真係好好飲。佢有雞味同豬肉味個湯，佢有肉味嘅。個麵質啱啱好，正。反而流叉燒 OK 啦，我覺得佢個湯同埋個麵好好味，好正。點解呢間 Uniqlo 係講泰文嘅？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我哋嚟咗泰國咩？經過呢間鋪頭有得自己洗眼鏡，可以就咁掉落去，跟住撳，但其實溝水都幾污糟喎，可能唔洗好過洗。買咗2盒 BB 嘢，佢包個盒咧，好似靠雕花咁樣嘅。呢個就係日本人嘅堅持啦。好大塊，好香。一串夠啊，夠啊。麻麻地。200 yen 梗係啦，10幾蚊一塊。但係頭先聞到好香嘅喎。東京之旅最後一餐啦，嚟到呢間叫做 Kyukatsu Aona 嘅吉列牛專門店。最後嘅機會，我哋2點3咧，我哋2點3要喺呢個嘅酒店離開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嘅時間已經係1點48分，所以我哋得5分鐘或者10分鐘食。你睇下成嚿牛柳炸完之後再切開，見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如果大家下次想去慢慢嘆嘅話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趕到隻劇咁啊！啱先為咗食嗰個吉列牛肉飯，而家勁趕，因為咧下一班Narita Express 係3點10分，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時間2點4，我哋仲要返酒店攞行李，跟住仲要去車站。好趕啦，要快啲啊！好好食啊！頭先餐飲，遲到都抵啊嘛！係啊，原值啦可以。好啦，我哋嘅東京之旅圓滿，要走啦，快啲啊！7日6夜東京遊嚟到呢度就圓滿結束啦。今次係小弟第一次拍旅遊 vlog， 估唔到反應咁好，大家仲好支持添啊！喺度衷心感謝每一位曾經睇過我嘅片留過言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嘅你同埋你啊，多謝晒！
希望好快有到下一次旅行，再拍一啲低質素嘅旅行片俾大家睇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不妨俾個 like 我，或者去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下次見。